こんにちは。咁我哋今集咧就會教下咧感冒嘅一啲生字嘅。冇錯啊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哈嚏くしゃみ啊。くしゃみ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第二個啦，感冒嘅咧就會有嘅係發燒、熱。好啦，仲有喎就係咳啊，咳咧就叫做咳。好啦，咁啊係時候重溫一下啦喎。首先第一個哈嚏呢個就係くしゃみ。第二個發燒啊，熱。第三個就係咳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又輪到我哋考考大家啦。第一個係箍乜嘢呢？冇錯啦，就係くしゃみ啦。好啦，第二個咯喎，呢個到底係咩 key 呢？冇錯啦，就係食 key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呢一個係咩字咧？冇錯啦，就係熱字啊。好啦，係時候咧，又係得幅圖考下大家咯喎。好啦，呢一個係冇錯啦，就係食 key。好啦，咁呢一個係就係熱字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咯噃，呢一個係就係くしゃみ。咁今集咧又差唔多咯喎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。